大家好，歡迎收聽科技狗俱樂部。每個星期我哋一班 IT 人都會坐埋一齊，同大家分享下行業上面嘅八卦大小事，有時仲會同大家分享下業界知識添。如果你同我哋一樣都係一個 IT 人嘅話，又或者你對呢個行業好有興趣嘅，就記得訂閱同追蹤我哋啦。好，歡迎大家翻到嚟新一集嘅 IT 狗俱樂部。嗱，我哋講咗咁多集啲 serious 嘅嘢啦，係時候都講下啲唔知算唔算業界花生嘅嘢啦。咁秉承住 O News is so exciting 呢件事咧，咁我哋就繼續嚟講下呢個幾個月前嘅 O News 啦。有冇幾個月前？冇，一個月前啦嘅 O News 啦。咁啊話說咧，大家都知道阿杜生啦，咁啊搞咗一個叫Lazo 嘅網站啦嘅 Apps 啦，咁啊主打係佢自己製作嘅節目啦，咁啊放上俾大家俾一啲 subscribe 咗嘅朋友睇啦。OK， 咁咧試完就某一位阿鍾培生，我唔知可唔可以叫先生。阿鍾培生咧，咁就同阿杜生就喺呢個 Facebook 上面有啲嘅拗撬啦。咁詳細嘅情形咧，大家自己 Google 下啦。咁當中咧有一段咧，點解呢件事關我哋事咧？咁啊，當中有一段阿鍾生就講咗一段好刺激到我哋嘅嘢嘅，就話香港，我睇翻嗰段先，嗰段係咩啊？香港人本身做 Apps 都係廢，冇固定團隊同一個好嘅 project manager， 做產品已經好困難，佢仲要做平台，可以參考下 blah blah blah， 做得好少少嘅 ViuTV 個 Apps， 但背後投資勁多 startup 嘅李達街啦，個平台用唔用到都成問題啊！嗱，首先咧就即係數人數路人路啊！杜生個 Apps 做成點咧，就關下杜生事，關我哋啲 IT 人咩事咧？無啦啦踩我哋一腳做咩咧？阿鍾生，我哋同你好大仇口咩而家？咁喂，幾位 IT 人啊，大家都有做 Apps 啦，做 Web 啦，呢啲擺到明就係我哋嘅範疇啦。咁就阿福水就做煙化啦，做背後即係平台就唔係淨係前面嘅，做一大堆後面嘅一啲 server 啊，或者係一啲 networking 嘅嘢啦。咁喂，其實你哋點樣睇呢一段嘢咧？即係你哋嘅經驗嚟講，香港係咪真係好似阿鍾生講咁樣咧？好難講喎，呢句係咪好似我唔反對嘅嘢就係香港會有一啲公司係做呢啲嘢，但我又唔會話所有香港公司都係做呢啲嘢。咁香港最出名嘅 IT solution 有 platform 性夠嘅，我諗佢 serve 緊每日可能都過百萬流量㗎啦。咁係咪真係廢咧？咁你諗你咯，可能都真係好廢嘅。中山咁勁係咪先？除咗呢個鳩嘅之外咧，其實Google 咧上面嗰個 Apps 嘅排行榜咧，入邊有個叫 Good Looks 嘅 Apps 啊，長期都係喺呢個 productivity 嘅排行榜第一、第二名度爭緊嘅。其實 Good Looks 咧都係香港人㗎。Good Looks 我所知啦，佢好似今年係要將啲香港人搬啲去英國嘅，咁本身佢係香港嘅係啦。咁呢個都係香港最近嘅主流流動現況啦，我諗。我諗佢係有啲人想走啦，咁即係貼下啲嚟講，但係佢又唔想失去嗰啲人才啦，咁直接喺嗰邊開間 office 我都唔出奇嘅。係。咦，我反而我想針對翻杜生個 platform， 想講兩句。都啱 fair 係啦，我哋睇下杜生個 platform 有啲咩情況讓呢個中山講出咁樣嘅說話啦。係啊，咪嗱即係 no offense 啊，笠定個頭盔先。我就略望過下嘅，咁咧就個底似係 WordPress 嚟嘅。咁冇話 WordPress 好定壞嘅，我成日都覺得就係 WordPress 作為一個 blogger 嘅一個tools 啦，或者係一個 web server 啦，咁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咁但係當去到一啲有 scaling 嘅 development 啊，或者係一啲project 嘅時候，用 WordPress 呢件事就好似有點奇怪咁解啫，係啦。同埋喺 infra 層面咧，就
無論係 on-prem 啦，定還是係喺 cloud platform 嗰度起 WordPress 啦，其實嗰樣嘢喺個 security 嘅考量啦，或者係喺個 I/O 啊、throughput 啊，或者係其他各樣嘢，其實都會牽涉好多好麻煩嘅嘢。咁再加上就係你如果用 WordPress 起，其實你後續要做一啲 resilience 啊、cache card 嗰啲嘢都有難度喺度。咁變咗就係我唔呢啲我唔知道佢當初係想用一個點樣嘅心態去起一個咁嘅 platform。咁個 platform 又好似聲勢好浩大咁樣，但係偏偏又用一啲咁細 scale 先至會用嘅一啲嘅 tools， 咁就令到我有啲費解咁解嘅。或者咁講啦，我唔知佢點解會揀 WordPress 啊。咁當然亦都可能係快同方便啦。但我哋可以預計呢類型 server rendering 嘅技術咧，對於 cost 同埋呢個 performance 嘅問題係冇辦法解決嘅，即係 WordPress 嘅因為 WordPress 係比較 PHP 啊，咁 PHP 本質就一定係 server 嘅 loading 大㗎啦，佢始終一個 server rendering 嘅 software 啦，咁結果就係變咗佢咪可能要好多 resource 去 maintain 記好多個唔同嘅 server， 再連翻唔同嘅 performance 去 send 翻啲 data 落去咯。咁初創嚟講，我又覺得呢啲又無可厚非嘅，只不過佢要預計會有好大量嘅 revamp 要做咯。我認為其實講話用 WordPress 咧，我都係有啲驚訝嘅。首先我自己都係 WordPress 嘅用家嚟嘅，因為 WordPress 佢都毒害無數嘅發客。係啦，你如果只係一兩個 freelance 掟隻嘢俾個客的話咧，我不得不承認 WordPress 係方便嘅，係快嘅。至少我揼少好多後面 CMS 啊、product 啊、嗰啲 shopping cart 啊之類嗰啲 features 嘅嘢啦。咁所以咧 WordPress 我係用過嘅，但係你話對於 WordPress 嗰個印象係咪好好咧？我就有少少保留嘅態度嘅。尤其是咧，當 Late Show 佢呢個 design 咧，我係覺得完全同我認知中 WordPress 嗰堆 features 嘅嘢係好唔接邊啊。跟住我就會覺得，係咪有必要用 WordPress 咧？佢個 design 唔係好 for 你嗰個 purpose 喎，會唔會用落有啲嘢其實唔需要多咗，又或者有啲其實你需要嘅嘢，但係佢唔係真係設計得好好啊咁樣。所以咧，我見到 WordPress 我都真係覺得奇怪 ，plus 打咗個突啦。但係咧，上次係咪蘇九你講過嘅？其實 Late Show 唔係一開始就係呢個 website 係咪？係換過場㗎嘛？佢換過嘅，轉過一次個大嘅 interface change 嘅。咁我唔知佢係 technical change 定係純粹 interface 嘅 design change，但係真係成個改過嘅。咁如果你咁樣講嘅話咧，我抱住最善良我抱住最正面嘅方向嚟估計嘅話，會唔會有機會其實係因為個時間好趕，實在係冇辦法自己由頭到尾起一個啦，又或者考慮到成本嘅原因啦，想 roll out 咗一個叫做 beta version 先啦，所以就用咗一個呢個快夾平嘅方法嚟做住先咧。咁樣咯，就希望之後真係會有個完整啲嘅 version 出啦。因為其實我哋依家就算見到佢唔單止淨係用 WordPress， 其實除咗 WordPress 呢個問題之外，入邊都有好多大大細細嗰啲 bug 啊，轉 language 嘅時候啊，嗰啲嘢，啲 UX 上面嘅地方係可以改進咯。咦？咁如果按你講就係呢個係一個 beta version 嘅話，其實呢個 so-called beta version 就唔 suppose 係會俾錢㗎嘛？即係唔係，但你又唔可以解決唔到個問題，就係其實佢滿足到而家嘅用戶需要，即係你作為一個影片平台，你播到片咪睇得到 user 冇 campaign 叻機咁咪得咯。其實我有諗，因為佢唔單止佢唔係好似 Netflix 咁樣淨係賣片翻嚟出嗰種，即係
佢自己有拍噶嘛，咁佢有拍，佢都需要器材，佢要演員，有人，要成本，要食飯噶嘛，所以我覺得 beta version 收唔收錢就網站 beta，即係嗰啲片咪 beta 嘛，就所以收唔收錢就唔係因為講佢個 business 唔係 beta 啊嘛，咁係啦 application 呢啲嘢就自己冇乜所謂啦。佢啲客肯俾錢你出嚟做。唔好意思啊，因為我想集一集團個原因正正就係因為咧即係小弟都喺呢個corporate 嗰度即係做過下啦咁樣。其實最大嘅問題係在於，如果你作為一個 beta version，而你 go live 當 production 咁樣用，背後其實會牽涉到嘅係legal 啦、security 啦。其實有好多大大細細嘅問題會衍生到出嚟嘅。我撇除對所有任何佢個 platform 缺點有任何嘅 judgment 啦。首先第一樣嘢就係，如果你一個 beta version 放出嚟，其實你係理解為嗰樣嘢，你要首先你要有 sign 話俾人知呢個 trial 啦，跟住之後咧你又要有啲警告字句 assume 人哋係入去你個 site 嗰陣時會有機會有一啲 security 啊或者諸如此類嘅 issue 係 so far 未 fix 到，遲啲會有 fix 或者諸如此類啊，咁冇見過啦嚇。咁同埋最重要嘅就係頭盔嘢似乎都唔係好夠嘅喺嗰個網站嗰度。而呢一堆咁樣嘅 criteria， 其實某程度上就係當你要 launch 一個 beta 嘅時候咧，有好多公司會 ignore。嗱，我唔係單淨係講杜汶澤呢個 website， 我其實係講緊所有香港公司其實都犯緊同一樣嘢，就係有好多時去 go live 一啲 beta 嘅嘢當 production 咁樣用。Go live beta 係算好，其實係咪嗱？Go live alpha 試過啦。我哋唔會想再去比較差嘅 scenario， 反而係想 adjust 翻就係正確嘅做法會係點樣嘅。應該咁講嘅，你嘅講法係好 ideal 嘅，因為其實你正常一個 product， 你正常出街即係好似你落街買食飯嗌啲 order， 咁佢點都要煮完俾你噶嘛，係咪先？呢個 technical 你 suppose 一個 product 上即係傳統做 product 嘅 concept， 但如果你去到一個 digital marketing 上 digital world， 再加上係一個叫做 startup 嘅 level， 其實你就要 confusing 個位啦。你要第一你要喺你正式 product 出嚟，因為你未必有時間去俾你 maintain 或者係 QA 一個 product， 但你需要你嘅 business 去有足夠嘅 income 啊嘛，咁你咪要 pre-sell 嗰啲嘢咯。pre-sell 你相對地就會有好多嘅 pressure 就落到去，你就要賣一啲 pre-sell 嘅 product 出去啦。亦都變相，亦都會有一個 time lapse 位，你就要需要將你個 product launch。結果其實就係所有佢哋不斷地妥協嘅情況而出現嘅嘢啦。呢個唔單單呢度㗎，其實好多 Kickstarter project 或者一啲 software 上嘅 business project 都會出現。點解我覺得阿蘇你好似幫呢個 Facebook 每隔一段時間就 leak 呢個用戶資料呢件事護航咁樣嘅？你知唔知？你呢其實啱噶嘛？咁但係唔係，等陣先，我想問一樣嘢，咩叫正確先？呢樣嘢好 confuse 嘅。正確嘅意思就係代表佢首先要 meet 到某一啲 criteria， 先至可以 launch as production。呢個但係我想問一樣嘢 ，Facebook 到而家都未正式所謂嘅 production launch 喎。係啊。咁嗱 ，corporate 冇 ethic， 我哋就要 assume 所有人都冇 ethic。呢個係咪你係咪你 conclusion 先？咁如果係，唔係個問題係嗱，所以兩樣嘢你業界可以閪鬥閪嘅，冇問題噶。只不過到最後嘅話，成個業界都閪咁解啫嘛。如果你唔去提出一個 standard， 就係話呢個 standard 我哋要去 meet， 我哋 at least 係追住呢一個 ideal goal 去 meet， 咁樣個業界先會越嚟越好。Otherwise， 你不斷咁閪鬥閪，然後 assume 閪係一個正常嘅 situation， 冇問題噶。佢到最終就唔係，但係個問題係你而家嘅呢種做法啦嚇，係追唔到而家嘅 portfolio 嘅速度，明唔明？所以我明所有嘢 security 上應該要做，即係好似唔好講呢啲啦，你好多 international 嘅 security 上或者係啲 social media platform 嘅 law rules 呢啲嘢都係完全冇噶嘛。但係個問題就變咗就係而家嘅情況就係由 user 去 suffering 呢啲 cost 啊嘛，
即係例如你最初簽嗰份你唔會睇嘅 user agreement 會寫啦晒，即係佢會公司會請一堆專業嘅人士去做一啲 law term 去避免佢去負責任，結果由 user 自己負責任啊嘛。無論你 PSN 或者咩都好㗎，全部都係咁樣㗎。結果而家嘅情況就係咩咧？你就 suffering 啦，就係間公司爆大鑊，漏資料又好，乜都好，或者中 security 都好，結果由正式 end user 去 suffering 呢個 cost， 係咪先？但所以你哋個問題就係，如果佢要拎到一個叫做合乎 standard 嘅 security rules 出嚟嘅話，就變到就係我個 product cycle 可能已經完咗噶咯。例如可能我用2年去拎好呢樣嘢，跟住呢樣嘢已經潮流唔興噶咯，賣唔到錢噶咯。即係明唔明？喺你嘅 ideally 嚟講，你係可以好 ideal 咁去諗呢樣嘢，但係個問題你如果我哋嘅 technically 唔符合上呢一個追求，明唔明？即係我哋嘅技術 fulfill 唔到一個足夠嘅 stock 嘅時間去俾佢哋 move 去呢啲嘢，結果就會變咗一個 business purpose 去 override 咗呢個 technical risk。因為我哋唔可能5分鐘做一個 app 出嚟冇任何 technical problem 噶嘛，但係個問題就係而家個 product 可能係2個月就飛歐噶咯，咁你點追啫？我覺得呢個又翻去 business 同埋 technical 嗰個戰爭，就好似永遠 programmer 都係想多啲時間做靚少少啲 code， 得仔細啲跟翻 standard， 但係 PM 永遠都同你講個下個禮拜即刻要，你今晚死唔死都俾我咁樣。呢個情況就超越咗 PM 嘅階段，我會覺得係去到例如development 要3個禮拜開發，個 PM 就只會拗到2個禮拜俾你，轉個頭 QA 1個禮拜都冇，QA 上咗 production 跟住先做 QA 都唔出奇。真係好現實嘅情況嚟嘅。但係如果你嗰個 apps 啊係真係 beta 緊嘅話，你自己深知 security 嗰啲未搞掂，有機會出事的話咧，其實你寫翻嚟係 beta version 一個戴頭盔嘅行為咧，都 kind of 係保障緊間公司自己嘅，我都覺得。所以我覺得就係因為咁樣，所以 Facebook 先至坐死喺 beta 唔肯喐啫嘛。同埋我想回應翻少少阿蘇啱啱講嗰樣嘢 ，legal terms 某程度上其實係一個 common ground 嚟嘅，而有 legal terms 呢件事係你可以喺深層政府又好，咩角度都好，話係呢個大食細，或者係法律面前窮人含撚，或者諸如此類都好，但係佢有做，而你冇睇，佢係 based on 遊戲規則嘅。但係阿杜生嗰壇嘢咧，係佢根本上就冇跟遊戲規則，然後偷步。但等陣先 ，beta 呢樣嘢咧係我哋自己估嘅。哦，係，真係我估嘅，冇問題。未出事，一日都係啊，不代表本台立場，我估嘅係啦。唔係我哋估嘅，係啦。係啦，即係我因為我想帶出嗰樣嘢就係話，你如果嗰樣嘢唔完善，拎到出去，你需要包 legal terms。legal terms 本身都係嗰個成個 development 其中一個 course， 可以理解，亦都甚至乎係必須啦，係咪？咁而當每一個老細都係咁諗 ，fine， 因為嗰部分就係 suffer 緊你個 development cycle 要好短，所以你要有 legal terms 包住佢啊嘛，可以被理解噶。但問題係有好多公司就係根本上就唔理呢 part 嘢啊嘛，到爆大鑊嘅時候先至去理啊嘛。喺 ethics 上面，喺 ethics 嘅層面上面係不斷咁出問題啊嘛。佢唔係即係做撲，即係冇可能將呢個社會做撲街呢件事正常化或者常態化，甚至乎 assume 咁樣樣係啱噶嘛。咁樣樣咪其實某程度上默許撲街咯。咁如果係咁樣話，係你默許撲街好簡單啫嘛！你默許一個撲街嘅客，等同於你默許啲 vendor 都撲街，因為佢撲街你咁樣樣交貨俾個客，然後個客撲街咁 present 啫嘛，冇嘢噶。然後咪鬥閪都冇嘢噶。喂，我鳩整個網站，跟住之後原來佢中間有段曲係唔覺意俾人Trojan入咗嚟，跟住之後勾咗所有嗰啲 user data 走嘅，可能係咁樣噶。你知 WordPress 噶啦，幾多 list 先得噶？跟住之後，原來佢做咗咁樣嘅 injection， 然後個 login 入去，啲 data 咧就過到去 B 網站，禮手跟住之後爆，呢個 website 佢有 streaming嘅，但係咧佢個 website 本身有 leakage，
導致到有 B 網站咧可以攞到呢個網站嘅user data 啦咁樣。咁到期時邊個 suffer？唔係個老細 suffer 喎，到期時又係業界 suffer 喎。喂，你哋班 IT 狗咁撚樣嘅？喂，但最尾講結局就係正常嚟講應該有一啲，我唔好講業界啦，業界又好啦，政府又好，不過佢哋係有責任去為呢啲定啲 standard 出嚟嘅。但結果結果咩咧？就係業界就單純揾錢啦，冇去做呢樣嘢啊！呢啲好正常，因為你無啦啦去得罪你班客，去整啲嘢去阻礙佢哋或者阻礙佢哋做嘢嘅。結果，但相對另一樣嘢就係我哋所謂嘅而家政府啦，政府喺呢方面又其實做好少。我知歐盟係有試過做呢啲嘢，但係歐盟做呢啲嘢，你發覺實際上後面嘅 penalty 啦，或者後面嘅 balance 係做唔到呢啲嘢。咁點啊？結果而家係簡單嚟講就係我哋即係作為一個業界嘅人士，就係我哋明白呢度有個閪位，但個問題就係結果大家鬥閪咯，真係㗎你。唔係講我哋啦，係唔係咁？我哋都唔想閪噶，我夠想用3個時間先做完，我話我更加想2個禮拜做得晒啦，得咩？係唔得啊嘛？咁唔通個老客揼過嚟，你話唔得咯？係咪先？結果就係全世界有 suffer 呢個 cost 咯，冇噶，最終鬥爆個啫嘛。唔係我哋唔係 agree 呢樣嘢嘅問題，係喺 business 嘅層面上，佢係一個唔好話佢 agree standards，你當係一個叫做大家都知道嘅問題。但係冇人得閒去搞呢個問題，亦都冇人有心情去理呢個問題。等個問題唔喺你頭上面爆就算咯，個個都係咁諗噶啦。而家講真，特別喺業界對於呢樣嘢，你望一望 Facebook 最近舊年爆完一單5億有賠過錢咩 ？WhatsApp 全部都係咁噶。講真，好呢個你特別係我哋而家進入咗叫做一啲公司係跨國家噶嘛。你最慘咧係佢哋又唔使俾人罰啦，又唔使賠錢，但係啲 user 又照用，所以佢哋先至根本接近完全冇後果。你喺 user 嘅角度上嚟講，user 係冇選擇㗎。我唔通我唔用？如果你講 iPhone 嘅話，唔用咯，唔用冇問題㗎。睇你佢影響你生活啫嘛。佢哋簡單嚟講，呢個係一個科技霸權嘅問題嚟嘅，即係特別就係而家啲公司係超脫咗國家㗎嘛。你諗下，其實唔係好多國家可以立法限制到 Facebook、Google 嘅啫嘛。你當蘋果，你講美國可能好得啦，歐盟可能得啦。如果你印度發脾氣，你估得唔得？都可能得嘅，但佢哋又隨時可能但個問題肯定就係大陸發脾氣唔得咯。唔係嗱，大家聽完阿蘇或者係阿小明，即係講緊好 frustrate 啦個 situation，我控制唔到啦。但係我都希望借呢個機會去同大家講，香港有好多 vendor 好有良心，香港有好多 vendor 係好願意喺個 project 個 scope 嗰度去箍死個客，唔俾個客發癲。我做 corporate 嘅時候見到唔少。不下3-4間 vendor 係願意喺個 scope 嗰度寫到明、寫清楚，喺某一啲嘅 scenario 啦或者 request 啦，如果唔合乎、唔 compile 落去個 law 或者係任何一啲 legal terms 上面嘅話，唔做係啦。我覺得有一啲嘢係一定要 stand firm 嘅，即係嗰樣嘢係人人做起。只要個都係咁撚樣嘅時候，啲閪客會慢慢少。我相信呢樣嘢嘅。同樣地，即係劣幣驅逐良幣啫嘛。你向後褪嘅時候，啲人咪踩上門咯。跟住之後佢咪用閪嘢咯，佢咪用大陸 vendor 咯，冇問題嘅。因為佢到最終佢用完一啲閪 vendor，然後爆咗鑊之後，佢死死地氣，佢要揾翻一啲正常嘅 vendor。我好相信會有咁樣嘅時候。咁到期時先至會更加彰顯到嗰個業界嘅價值啊，而先至唔係 IT 狗啊。點解我會咁 care、咁激動、咁強調呢樣嘢？就正因為如果當業界個人都企得咁硬，咁啲客就會改噶啦。因為佢唔改唔得啊，佢唔改嘅話。佢願意走去為咗 cost 佢走去揾一啲閪 vendor 做咗啲閪嘢翻嚟，然後鑊咗閪咗，搞唔撚掂。
揾人執手尾嘅時候，佢哋焗鳩住都係要揾翻一啲正正常常嘅 vendor 去做嘢咁樣。我亦都希望咧，大家 as 一個 consumer 嘅時候咧，係會留意翻邊啲公司爆完大鑊之後，你真係重視呢一件事，用一個 customer 嘅角度去逼使啲公司更加有動機，真係做好件事。因為當你自己得過且過，隻眼開隻眼閉嘅時候，咁點解間公司要做好呢樣嘢啊？佢冇付出過，冇成本過。係啊，就係咁樣。咁咧，其實我覺得業界個現實固然係咁啦，咁但係風水講嘅嘢係啱嘅。我自己即係雖然我自己都做過一啲比較 hea 嘅 vendor 咁樣，咁但係我覺得其實好多時或者作為一個客嚟講啦，你諗下你用一個 website 或者好似 Facebook 咁樣啦。雖然你係咪冇選擇咧？唔係嘅，你可以選擇唔用 Facebook 或者用其他嘅platform 啊嘛。咁但係我哋係咪需要？即係我哋係咪真係要默許一啲嘅公司去爆鑊之後，我哋依然係去話堅持去做去用佢啊，堅持去 support 佢呢件事咧？你可以同自己講，冇辦法㗎啦，我冇計㗎啦，得一個用啫嘛，得呢個去用啫嘛。咁但係其實好老實講，你可以選擇用定係唔用㗎嘛。咁如果作為一個 user，去繼續默許呢一啲咁嘅垃圾 product 喺呢個市場上面出現嘅話，其實亦都好老實講，如果我作為一個 business 嘅人，我有冇咁嘅，即係我做件垃圾出嚟，你又係俾錢我做件靚嘅嘢出嚟，你又係俾咁多錢我，咁喺揾錢嘅角度嚟計，我有冇必要做得咁靚先？梗係成本係最大。但呢樣嘢又喺香港有另一樣好得意嘅問題，就係唔單單我哋可能啲 app 嘅 developer 交垃圾出去啦，亦都反而係間公司上垃圾啦。你哋用唔用啊？甚至有啲情況係你好用心做，啲 user 同你講我淨係要垃圾，咁你可以都其實好 confused 嘅喺香港，即係例如最出名咪就係啲 apps， 有好多時你 design 得好靚，好用心去做，但係結果個 user 同你講唔係啊，佢哋唔係要啲咁嘅。唔係喎，但係嗰個你整得好靚 ，user 想要垃圾呢樣嘢，有冇得具體啲講下？我覺得呢樣嘢好反人性。我反而覺得唔係，因為例如好似你有冇接過啲 website job 咧，你可以諗到好靚，整到好靚仔，但係結果個 user 同你講咧，佢想要嘅係一啲好傳統、好樣衰嗰啲 website。呢啲係會有啊，例如嗰啲工聯會啊嗰啲咧。呢 part 我突然之間轉態，呢 part 我突然之間轉態去 support 阿蘇嘅原因係因為其實我見到呢類客嘅，佢哋好多啊，佢哋唔介意閪，佢哋介意 cost， 佢淨係介意 cost 啫，甚至乎佢哋願意喺個嘢越嚟越閪，但係冇任何 cost involved 嘅情況底下，佢哋係 willing to 咁樣去做。我所 experience 係佢哋願意去用一啲好 stubborn 嘅方法去 suffer 一啲垃圾嘅 design 啊，而唔願意去改咯。即係例如最簡單就係我唔明點解一啲 user 會用，即係佢哋有佢哋一套嘅 inventory 系統，但係佢哋同時用 Excel 去做一啲類似嘅 keep stock 嘅嘢。佢哋話係咁噶啦，個系統 design 係咁噶。我哋 train 咗，即係我嘅 training practice 上，我應該係咁做，所以我會咁做，而唔係去質疑你點解我需要做一樣嘢做兩次，係咪啊？正常嚟講，你係需要去會懷疑你自己點解我嘅步驟咁複雜噶嘛？佢哋唔係嘅，佢哋會答你原本都係咁做噶啦，你改咗我唔識做噶。嗱，呢個我係有經驗嘅。我發現呢件事咧，係尤其是會容易出現喺啲比較嗰個公司年紀大嘅地方。即係嗰間公司可能已經有十幾廿年歷史嗰啲咁樣咧，即係員工都已經好多老臣子啊嗰啲咁。咁其實點解會有呢個現象出現咧？就係話有一啲裡面有一啲嘅人咧，佢係好習慣舊式嗰個做法。咁亦都有一啲新嘅員工咧，佢係唔習慣舊式嘅做法嘅。OK，咁而
老闆點解佢會想買一套新嘅系統去upgrade 個 system 咧，即係 upgrade 自己套公司嘅運作啦。咁嘅原因係佢其實都發現舊有嘅方式咧係慢嘅，好老實講。咁而再加上你知啊，政府有嗰啲咩死人 TVP 嗰啲咁死人嘢啦，科技券啊嗰啲咪垃圾啦。咁同埋狗肉嗰啲啊。係啊，咁佢哋對於佢哋嚟講咧，就有啲不用白不用咁嘅心態。咁就係既然有嚿咁嘅嘢，咁我申請再攞嚿錢翻嚟，咁咪upgrade 下咯咁樣。加上有可能有啲朋友介紹，喂，我邊間公司有 upgrade 個 system，快咗好多乜乜乜啊咁樣，嗰啲咁嘅心態啊，咁就覺得好啦 upgrade 啦。咁但係當你做呢個 upgrade，即係當你做呢個 upgrade 嘅時候，你新員工固然係冇反對嘅，因為你新員工根本連舊嗰套都用唔慣。咁你有新嘅俾佢，其實對佢嚟講，佢都係要學過啫，冇分別。咁但係對於佢啲舊嘅員工，尤其是係一啲年紀有翻咁上下嘅員工咧，你叫佢學新嘅嘢咧，係好困難。難過登天，你教你阿媽用手機都好難啦，其實。係啊，甚至係其實可能嗰個老，甚至係可能個老闆本身就係呢啲咁嘅 case。咁同埋有另一樣嘢就係話佢哋好多時佢哋公司有一啲嘅 procedure 咧，有啲做嘢嘅嗰個程序咧係 base on 舊嘢，例如好似你頭先講 Excel 咁樣啦。佢哋公司有一啲舊式嘅做法，成個即係直情係成個工作嘅流程啊，已經唔係講緊係唔系統嘅問題，係 base on 一啲 Excel 上面嘅嘢去做嘅時候，當你要去改一個新嘅，即係當你加一個新嘅system 落去嘅時候咧，如果你要去100%去 get rid of 呢堆嘢咧，其實對佢嚟講係一個好痛苦嘅事嚟。咁所以咧，好多嘅公司咧，佢哋就會要求話嗱，我可以有新嘅嘢，我某啲嘅部分有新嘅嘢，但係我舊嘢我要 keep。例如係我最常見會發生嘅情況係乜嘢咧？就係話我要個系統有一個 interface 啦，去俾我入一啲嘅 form 啦。呢樣嘢係喺尤其是喺 warehouse 嘅 system 裏面係最常發生嘅。warehouse 啊、stock 啊，或者係甚至有時有機會係 e-commerce 啊，呢啲都會有，呢啲係最常發生嘅。咁就係話我要有個 user interface 俾我去入一啲嘅 form 啦，俾我去填一啲嘅表啦，去入一啲新嘅資料啦，例如入一啲貨嘅information 啊，入一啲 stock 嘅即係 in stock out stock 咁嘅些嘢啊，咁呢類型嘅嘢啊。咁但係當我要去做一個嘅點貨啊，或者係做一個去批核嘅程序啊嘅時候咧，佢就會傾向我要你個 system 去 export 翻一個 Excel 嘅嘢出嚟，或者你就算冇得即係就算唔係 export 都好，你都要做到界面係好似 Excel 咁嘅界面，因為你慣咗嗰件事，佢哋已經慣咗面對住嗰一個嘅嗰個嘅界面去做嗰樣嘢。佢哋做嗰樣嘢嘅時候可能好快，但係當你要佢去轉一個新界面去做嘅時候咧，佢哋習慣唔到啊。咁所以變成就係個系統你就會見到一啲好奇怪嘅現象，就係一堆新嘅 technology 去 mix 一堆好舊嘅 technology， 舊多嘅程度可能係要直情要Excel 2003咁嘅界面嘅嘢。我想講 Excel 已經好好噶啦，有冇見過係入 Ping Test 嘅？我當然有見過啦，係數格仔 Ping Test，amazing。你數錯都叻喎。佢唔係系統 export 就唔會錯嘅，但係個問題你就要開始 suffering 啲 cost 啦，就係個 user 要 understand 佢呢個 field 最多入幾多個位。係啊，但係即係咁樣講咯，你呢啲嘢就會發生喺呢度。咁但係我覺得呢個就唔關話一個你業界堅唔堅持嘅事嘅，反而我覺得呢個係調翻轉係講呢個 user 嗰個需求嘅問題咯。人哋個 user requirement 就係我反而係覺得咧，即係啱啱阿蘇同埋阿會長講嗰樣嘢，其實某程度上叫做係，與其話係 user，倒不如係話 company policy driven。係，因為嗰樣嘢唔 exactly 係對外嘅，大部分時間都係對內嘅，所以其實係 company policy driven。即係喂 CEO 壓落嚟，個都要轉，你估佢哋肯唔肯轉咧？好簡單啫嘛。咁 CEO 唔係，但我嘅經驗就相對地另一樣嘢就係 CEO 壓落嚟嘅話，叫相對地 CEO 就要孭飛㗎，你明唔明啊？結果就係上面嗰個又唔想孭飛，下面嗰個又唔想，呢個世界中間嗰個好想改。呢個世界冇人想孭飛嘅，
係嘅，冇人想孭飛嘅。而你啱啱嗰個 scenario，我明白你嗰個 fast trade 嘅點喺邊度嘅，我理解嘅，因為嗰個係一個 company policy driven 嘅嘢嚟嘅。但係我啱啱我不斷咁強調嗰樣嘢係講緊業界對客嘅時候，我哋點樣去，我哋點樣去 stand firm 喺我哋業界本身應有嘅 professional。我其實原本講咧就唔係講 internal 嘅，咁 internal 都會有呢啲情況，但有更加多係可能 external 嘅，即係大家都明㗎啦，有啲唔同年紀嘅朋友對於美學嘅標準，大家係唔同啊。第二樣嘢就係，如果好多時佢哋會要求一啲 course 啊，又啱啱福水講個 course 啊，佢哋願意去接受一個樣衰啲嘅畫面，去接受一個低啲嘅 course 啊。另外仲有樣嘢就係，業界係有經常性剝削自己去 suffer 一啲唔應該 suffer 嘅 course 嘅，係呢個特別係你會發覺就係相對地變咗就業界去 suffer 呢啲嘢咯。即係例如最簡單就係個 user 改 requirement。Suppose 你 contract 簽完我考 Scrum 嘅，大家定揦晒唔應該改噶嘛？唔係個，你改到最後黑噶，改到仲係 demo 喎。呢個又係啲做爛事互鬥爛嘅問題咯。隔離嗰個行你唔係。其實係㗎，但你又好難去，即係你好難批判間公司唔改㗎，或者接受呢啲客咁嘅要求。我批判㗎，但係我你都知我咩都做過㗎啦。咁我其中一間咪就係接到個客喺度閪，冇所謂㗎，你咪試下閪。我係做 PM 嘅，我咪彈你鐘，我咪話唔撚做咯。你叫我老細嚟搞啊，冇所謂㗎。我老細咪嗌契弟咯，嗌我話唔撚搞啊，加 cost 啊。at least 呢度你咁樣加10個 mandate 都冇所謂㗎。咁佢肯俾錢啊嘛，咁得咯。因為其實好簡單㗎咋 ，PM 就係中間嗰條橋，嗰條橋都唔 stand firm 嘅，冇人 stand firm 㗎啦。咁跟住之後老細梗係最好㗎啦。喂，你拗得幾多得幾多啦，係咪先？拗你啫嘛，又唔係拗個客。其實我都同意一冧㗎啦。呢個會有嘅。我同意呢啲情況係可以通過 PM address 嘅，因為好多時候個客要改 requirement 嘅時候咧，其實你同個客傾一傾，解釋一下呢度咁樣咧，我哋前面已經做咗啲啦，所以會難改。如果真係你個需要，不如我哋擺 stage 2啊。不過隔離呢啲易改嘅咧，就可以幫你改咗先，咁樣即係大家真係傾下點樣一吹啊。當然你前面會有留一啲 buffering 嘅位，係就係俾佢改嘢啦。咁樣咧，我覺得其實 PM 咧就可以緩和呢個問題嘅。但係咧，基於 PM 呢樣嘢係真係唔使考牌噶嘛，所以就導致出現咗好多啲 PM 其實唔識雕客翻嚟programmer 嘅情況出現。programmer 情況上好多時都 say 到 firm 嘅，但只不過 PM 出你，咁你咪 stay firm 冇問題啊。你咪有，我都係覺得作為一個 programmer，你有 PM 死係好正確噶，你係咪？又嚟呢個職位之間嘅戰爭啦。唔緊要，我從來都唔會挑起呢個戰爭。我從來都會覺得，當去到一間 vendor 嘅時候，我第一件事要 support 嘅係我同事，而唔係我老細咯。咁唔緊要嘅，呢個冇任何討論嘅價值。我反而想拎翻討論翻就係蘇狗早2日有同我傾過關於呢個當要試嘢嘅時候，試嘢叫唔叫一個 course？我單純係想 clarify 清楚業界應該喺呢啲 situation 裏面秉持住啲咩啫？就係試嘢呢件事本身係一個 course 嚟嘅，無論麻煩定係唔麻煩，呢個 course 如果當存在嘅時候，就必須要去花費佢嘅，即係嗰樣嘢必須俾嘅，必須要去俾出去嘅，即係哪怕係可能你叫你個 user 又好，客又好，去 provide 一啲你當你測試嘅時候需要嘅 material 都好。我諗你蘇狗嗰個角度咧，佢覺得其實個客已經俾咗一個 UAT 場佢啦，佢冇理由再嗌人哋俾多一個場。咁而當佢自己鑽研緊點樣開一個 local 場嘅時候，其實佢係用緊工作時間㗎嘛，所以佢就覺得咧，其實呢個已經係 involve 咗喺呢個 project 嘅 cost 度啦。佢唔係真係諗住唔俾任何 cost 嚟獲得一個場，佢係俾咗嘅，係啦。係啊。咁當然啦。
我都覺得係如果你可以做多啲嘢，或者你願意做多少少嘢，去令到個 project smooth， 好事嚟嘅，絕對係好事嚟嘅。但係有好多時，如果嗰份嘢唔關我事，即係 let's say 可能 let's say 我因為Infa 會 set Citrix 嘅嘢嘅，咁但係咧Citrix 咧有好多 customization 咧係 involve 一啲 coding 嘅，我識。我係咪一定要改咧？唔係，我可以起 ticket 噶嘛，我可以要求 Citrix 嗰邊去改俾我噶嘛，甚至乎我可以將嗰啲嘢掉俾一啲應該負責做 coding 嘅人去改噶嘛，因為我 Infa 噶嘛。咁如果你如果唔分清楚，你不斷咁樣攬晒嚟做，咁業界個個都係咁樣樣，咪冇嘢噶。一係就係Infa 俾人炒晒咯。跟住之後，development咪做埋演化嗰啲嘢，冇所謂噶，冇問題噶。咁在我嚟講，我都冇問題噶。我而家大部分時間都係做 PM role 啫嘛。但係佢如果新入行嗰啲咪冇嘢噶，佢冇嘢做咯。佢除咗捧嚿鐵上去 data center 之外，佢仲有啲咩做？你又識玩 ESXi 啦，你自己識起 VM 啦，你自己識做埋 snapshot 啦，做埋 vMotion 啦，咁冇噶啦。佢唔使佢噶啦，冇人會再入行 Infa 噶啦。然後到期時 Infa 有 security 問題嘅時候，你咪啲 dev 自己慢慢扭掂佢咯。呢個位有啲詭異，唔係呢個位有啲詭異，特別係呢個位嘅詭異位係在於而家啦。喺而家嘅技術發展上嚟，我 back end 本身就要 suffer 好多 Infa 嘢，你明唔明？因為例如好簡單就係如果全部用 Cloud Solution， 即係行晒 AWS 嗰套。咁 AWS set 場究竟係 Infa 仲係 back end 做？呢個已經係一個好萬年嘅爭拗位嚟噶啦。因為 Infa 做，因為有 cert 嘅，係所有 cloud platform 全部都有 certificate 嘅，要考咗 certificate 嗰個先至叫做係合資格可以做嗰樣嘢嘅人。咁當然啦，可以唔係嘅，唔通真係考 MCSC 先可以掂 Windows server 咩？係同樣道理嚟嘅啫嘛，你明唔明啊？係，我明。跟住另一個問題就係，如果我要 set Docker， 我係揾 back end 做定係揾 Infa 做？好簡單啫嘛。你公司有冇做嗰個位出嚟啫嘛？佢冇做出嚟，咪就係個公司根本上就唔想俾呢個 course 咯。而我好似去翻我啱啱嗰個討論點啦，就係嗰個 course 本身係要存在噶嘛。就正如我識啊，我識改啲 XML 曲啊，係咪代表我作為一個 Infa 走去改啲 XML 曲，跟住之後做埋 development 嗰份啊？咁嗰個 developer 係咪冇俾人請咯？好簡單啫嘛，買少見少啫嘛，係自力製造呢個工作機會。我覺得喺而家作為 back end 嘅，特別佢而家好多叫做。已經唔係咩 Infa 係啲 solution selection 嚟講，例如我究竟係我要行一隻 Ruby on Rails，我行 Docker， 成套嘢行 CI/CD 上 server， 咁呢套嘢本身已經可能 Docker provide 埋個 interface， 我撳個掣搞掂嘅，咁我就係咪仲需要揾 Infa 去做呢樣嘢？你明唔明啊？結果就係我究竟用唔用 Docker 呢個 solution 咧？咁當然啦，我作為一個 back end 嚟講，我喺呢樣嘢嘅，我有我嘅角度就係，我覺得咁樣做 dev 好方便喎。咁我點解仲要麻煩揾個 dev 去做啲咁嘅嘢咧？或者揾個 Infa 去做啲咁嘅嘢咧？我撳個掣搞掂嘅嘢，係咪啊？而家係好多嘢變晒 service 啊。我梗係明啦，但係你個嗰個 situation 同樣地發生喺 Infa， 其實 network 同埋 infrastructure 兩個都係一個完全截然不同嘅範疇嚟嘅。正正就係因為啲公司有好多時cut 咗個 network 人，跟住之後要個 Infa 人兼埋 network， 導致到有問題出現啊！因為 Infa 人係唔會好似 network 人咁樣嘅諗法，佢唔會好似玩一隻 Cisco Switch 咁樣去界 VLAN， 佢唔會好清晰咁樣去數清楚啲濕領，咁就會導致到 Infa 人搞 network 咪出事咯。而有好多時一間公司同一時間佢 cut team 嘅時候，佢咪 cut 到network team 唔要啦 ，security team 唔要啦，跟住之後 Infa team 一次過兼晒佢啦，跟住之後 Infa team 就得翻一個人啦，唔使 resilience 啦，咁就一條友搞晒 server 啦
VM 啦、network 啦、firewall 啦、email 啦，全部嘢好啦。當出事嘅時候，或者當有問題嘅時候，咪到最後又要揾翻 outsource 嘅 vendor 咯。然後啲 vendor 咪又閪咯，即係然後呢個循環就會導致到業界越嚟越唔 professional，而我哋 present 出嚟嘅業界喺外人眼中更加唔 professional， 到最後就係得翻嗰張圖，嗰張圖就係 IT 狗你俾嘅資訊好撚有用啊！而點解我會咁致力去製造工作機會？我其實純粹係想將業界正常咁樣分翻工咋，因為嗰啲嘢正就係因為點解要考 cert 啫？我當年點解死考難考要考張 MCSE 啫？就因為 MCSE 代表咗你對於嗰個 server 嘅認知係達到你可以掂嗰嚿嘢，起到嗰嚿嘢，識做 schema， 唔會爆鑊啊！係一個最基本可以維繫到成個業界嘅專業嘅一個條件啊，門檻。我覺得嚟翻專業呢個問題嘅時候咧，其實我覺得件事參考翻醫嗰邊就好清晰噶啦，成件事。因為你可以見到咧，做醫嗰啲咧，你有時候出去睇診所會有啲內外科啊、普通科啊，咁可能咧有啲咧同身體專有器官，可能耳仔有關嘅病症。最簡單嗰種，佢都會幫你睇嘅。但當去到專少少嘅時候，其實佢都係會轉介翻你過去專科。佢哋係咁樣嚟maintain佢哋嗰個專業嘅 structure。所以其實我覺得我哋電腦呢邊有機會其實都可以參考一下嘅。就好似蘇狗佢啱啱咁樣講，因為依家好多 service 咧越嚟越簡單，撳個掣就得。然後咧，你可能個 business scale 又細啦，公司未必真係有呢個位啦。又或者你真係趕時間，你冇辦法 submit ticket，又等人哋覆啊成咁樣，你想快啲啦，咁有啲嘢你會自己做咗。咁呢件事就好似等同你普通科睇緊一啲簡單嘅，可能掂到其他部位嘅病症咁樣。但係當佢去到一個你覺得你其實唔係真係太識，你想問嘅時候，咁即係證明其實佢已經超越咗你嘅專業範圍，其實係應該轉介翻過去專科，亦即係揾翻專門嘅研發人。阿福水都好有佢堅持啦，咁果然係福水哥啊！但係呢樣真嘅，其實即係好似阿小明講嘅，我哋一路以嚟都強調我哋 IT 係一個專業，即係就算香港政府話我哋係一個行業都好，其實我哋係一個專業。你諗下，我哋要考幾多？我哋要考幾多嘅 cert， 用幾多嘅實戰經驗，先至可以做得到我哋今時今日做到嘅嘢。如果你話係一個行業嘅，係咪阿豬阿狗入到嚟都可以做呢樣嘢？唔係噶嘛，我哋需要累積嘅經驗，我哋需要學習嘅嘢係一世咁樣去學噶嘛。其實同醫生啊呢啲係冇乜分別。你諗下，醫生都係要不斷咁 keep 住去學一啲新嘅醫療技術啊、新嘅資訊啊，即係好似19年之前邊個會諗到要學武漢肺炎咧？係咪？咁19年之後咁咪個個都要讀武漢肺炎咯。咁一樣嘅道理啫嘛。咁其實所以你話我哋呢一行，我哋呢個業界啦，如果一路咁樣去hea 落去啦，或者係冇堅持落去，其實係的確係會容易俾人覺得有一個我哋唔係一個專業嘅印象。即係你諗下，如果你去到你去睇診所，個醫生 hea 你嘅，你入到去又唔睇你塊面，又唔幫你 check 呢樣 check 嗰樣，直接入到去，你咳下得啦，走啦，開藥俾你啦，咁樣，咁你都會對佢冇信心啦，係咪？咁其實呢個我覺得都係好多業界公司或者一啲嘅業界朋友，尤其是一啲可能新入行嘅朋友啦，會常犯嘅問題嚟。咁亦都正係因為呢一啲咁嘅情況咧，先至會有阿鍾培生先生呢啲咁侮辱性嘅言論，用喺我哋身上嘅。即係正如我諗好多而家啲後生未必有聽過啦，但係好多年喺97之前，我哋嘅呢個香港滑浪風帆天后李麗珊講過，我哋香港運動員唔係垃圾。我都希望同大家講一句，我哋香港嘅 IT 人唔係狗嚟嘅 ，OK？ 咁不過今集咧，我哋都已經講咗成個鐘啦，大家都提出咗好多意見啦，我亦都知道好多嘅意見其實唔係我哋，
即係固然有我哋自己 IT 人需要 stand firm 嘅位置啦，咁但係亦都好多係講緊做 PM 啊，或者做 business 上面啊，甚至係做 user 嘅角度，大家需要去一齊去努力嘅嘢咯。即係如果你一個 user 你接受一堆垃圾嘅 product 你照用嘅，咁固然你以後用到嘅就只不過係垃圾啦。咁亦都如果你作為一個 PM 嘅，你乜嘢都就個客嘅，從來冇諗過你條 team 嘅，咁做出嚟嘅嘢亦都係垃圾啦。因為基本上你連你自己條 team 嘅專業都唔識尊重嘅時候，人點會識得尊重你？即係你又有咩專業可言咧？咁而作為一個老細，你係最有 bargaining power 去令到你公司出品嘅嘢更加好嘅時候，你都唔去堅持呢樣嘢嘅話，咁即係作為老細係責無旁貸咯。咁所以咧，我都希望如果有聽到呢一集嘅不論係同業又好，或者係你係user 又好，或者係甚至係你係老闆都好，咁啊睇下吸收到幾多啦。好，咁今集嘅時間就到呢度啦，都係嗰啲啦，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TG channel 啦，仲有我哋嘅 MeWe page 啦，係啦。咁今集嘅時間就到呢度啦，多謝大家，拜拜，拜拜，拜拜。